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160，仲有隔離嘅 Annie， 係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嚟到啟德 ASI 咧，就嚟影後邊，唔係影呢隻熊，其實係呢個先係主角，係啦，我哋嘅陳齊Mirror 嘅成員，係啦。咁嚟緊佢6月9號就生日啦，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 ASI 呢度咧，就去影佢啲生日應援啦。唔講咁多，即刻去片啦！咁咧就一開始咧就有呢個 start 啦，咁咧就係叫做每一個完結都是另一個開始，係啦。就大家記唔記得佢嘅首歌正式開始？因為好靚咯，氣球，啲人揸住氣球啦。跟住我哋行前啲咧，就係一個棋盤咁樣啦。前進一步咧，就嚟到呢個 Happy Ian Day， 有一個卡通版嘅小卓妍，係啦。仲有後邊仲有一隻好大隻熊添。6月9號，跟住地下咧就仲有引領我哋去下一個啦。暫停一次，係暫停啲咩咧？俾大家睇下，就係呢一個佢嘅歌啊，有分別有3首歌啦。跟住呢個咧就係左上角呢個咧係叫做 Thank You Postman 啦。咁就係一個佢係好似冇記錯係英國拍嘅一首 MV 嘅歌啦。呢個咧就係 Lost at First Sight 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都偏向幾中意嘅一首歌，快歌嚟講。仲有一首係作啦，都係幾新嘅一首歌嚟嘅。然後呢度側邊咧就有佢嗰個間屋仔，係好精緻，俾大家zoom近啲望下，好似模仿咗 MV 嗰個場景咁樣。如果有咁大間屋我都想住。下面仲有佢嗰個熊仔添。好啦，咁我哋睇完呢個屋仔呢，就呢度有個空空的車廂中等不到某段愛，跟住我哋繼續行啦。行到嚟呢度就有個白馬王子版嘅 Ian， 係啊，因為其實都幾靚，我覺得係。跟住呢度呢，就有個前進一步啦。前進一步就到呢度。呢個係校園風嘅 Ian， 呢個着住校園衫，冇記錯佢呢個係好似係嗰套電影嗰套衫嚟嘅，係啊。Someday I will fly up high into a wild open sky。好啦，過咗呢個校園風嘅 Ian之後呢，我哋咧就嚟到呢個係啦，就嚟到呢度啦。好似波波池咁嘅，係啦，好靚啊！呢個就係鯨樂係咪 ？Tears 佢嗰個演唱會嘅主題 Tears， 呢個就係用淚水擁抱沉沒於大海的鯨魚。呢個應該係鯨樂嗰首歌嘅歌詞嚟嘅。我要記低這些那些全部心事。Thank You Postman 嗰首歌嘅歌詞，沉沒在大海怎配有權被愛？命運若一早記載，緣分不在。呢個係鯨樂。嘅側邊就我估應該冇得行入去嘅，不過側邊有條樓梯咁樣啦，好似引領入去呢個鯨魚海度。咁我哋行到另外一邊啦。咁呢度仲有少少嘅扭蛋一次，因為側邊有個扭蛋機啦。不過暫時因為我而家係20，今日幾多號啊？30。今日30號啦，咁咧就佢未開始嘅，因為冇記錯佢好似係31號先開始，睇下遲啲有冇機會再過嚟呢邊去樓下啦。我冇記錯佢好似要70蚊留一次嘅，係啦。咁就暫時仲未開始啦。咁側邊呢度咧就有個 Happy Birthday 嘅 Ian 啦，係啦。咁如果咧大家企近佢左手邊咧嘅位置嘅話咧，好似俾佢捉住咗咁。係啊，好正。嗰個咩女
旅遊視覺嗰啲嘅。係啊，旅遊視覺咁。Happy Ian Day。咁呢個歌詞係看着那假的很真的，我跟你試試套幾千分鐘的搞笑戲。呢個就 Just Take My Hand 走出森林的韻味，呢個係Lost at First Sight 啊。呢個沒有你，我什麼都不是。無聊像我照樣過，確實未算玩家。哦，呢個係NPC 的一場意外啦，而家。跟住呢個呢，就係Ian嘅，我唔記得咗呢套咩衫，應該可能演唱會嗰啲衫。跟住後退一步，係啦，後退一步先可以影到佢。跟住下邊前進一步啦，跟住仲有最後啦，差唔多最後。誰懂得愛，誰願意解釋愛啊？跟住仲有個蘋果，仲有呢度。Happy Ian Day 其實幾靚咯，係，不過只可惜我哋冇得入去影相啦，係啦，或者可以企出邊影相嘅，跟住好大個 Ian Chan， 係啦，我記得我上年都好似有影過，係啊，跟住呢度呢，有個從出生到入世，從天真到忌諱，原諒我太懦弱，不配相信地老天荒的美好。跟住去到最後啦，係最後啦。係啊，跟住就有個機師版嘅小卓然啦，仲有呢個每一個完結都是另一個開始啊，係啦，俾大家遠睇再望。左邊仲有呢個叫做應該係影相嘅機啊，係啦，俾大家遠睇再望一次啦。Hello，咁咧就話咁快咧就我嘅之前訂咗嘅 Ian 嘅充電寶係啦，即係簡稱尿袋啦。咁咧就已經到咗啦，係啦。咁咧就佢都好快嘅，因為揾咗唔係賣廣告啊，不過就揾咗個順豐速遞啦，係啦。咁我就唔 show 啦，因為有我啲個人資料喺上面，係啦。咁咧我就已經心急得滯，拆開咗啦，係啦。咁咧佢就係一個咁細盒嘅包裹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個卜卜膠，係啦，我中意嘅卜卜膠，係啦，跟住就包住個尿袋啦，係啦。跟住倒咗出嚟先，係啦。跟住裏面係咁嘅，係啦。咁咧佢呢個尿袋咧就得5000嘅啫，係啦。咁應該都夠差嘅，即係如果我部機即係唔係話成日消耗得好快嘅話，係啦。有少少好處啦，因為咧佢呢個咧係一個磁吸嘅尿袋啦，係啦。咁如果你係一啲可以磁吸嘅電話嘅話，都可以用嘅，係啦。啊，時間關係咧，咁咧我就已經拆咗即係拆好咗啦，俾大家望下我嘅尿袋，新尿袋係充電器。噔噔，就有呢首我最中意嘅 Ian 嘅歌啦。叫做 DWBF 啊，咁長稱嚟講咧，佢其實有名嘅，叫做 Don't Wanna Be Friends 啊，係啦。呢首我係算係 Ian 裏面都幾中意嘅一首歌，係，因為佢啲歌詞好生動咯，係。跟住都有佢嘅狗仔啦，係啦，好可愛嚟嘅，比較肉化嘅。跟住都有 Ian 演唱會攞住個吉他彈住嚟唱歌啦，係啦，咁有藍色心啦，仲有一個就係國寶嘅 Ian 版小卓然版，同埋一個4號版嘅小卓然，係啦，超級靚。有條線啦，充電線啦，應該冇估錯，應該係 Type C 嘅，係啦。咁其實我就咁摸上手啦。咁你問我重唔重呢？其實就唔係好重嘅，係啦。
時有分曉，風景不少，開始飄飄然地飄，感覺多妙，隨便說，隨便笑。